喂，聽到嘛？耶、喂，聽到嘛？聽到啊，老師。好，嚟啦，同學，你叫咩名啊？我叫黑倫啊。黑倫。啊，黑色嘅黑，周杰倫嘅倫。黑倫。係啊。好，黑倫同學嚟啦，邊度人啊？佛山啊。佛山邊度？佛山。就喺佛山嘅。講詳細少少。佛山石岐啊。石岐？啊。唔係石岐喺邊度啊？禪城啊？係啊係啊。哦，禪城。好。識唔識唱歌啊？老師，我得唔得唱歌留翻後邊啊？後邊可以啊，一個麥超作為呢個信用卡。老師啊，你頭先俾風嗰時我都充咗好多啦。我都冇上。你冇上係嘛？係啊，冇上啊。哦，咁啊，咁俾一半啦。咩俾一半啊，老師？一半啊，呢啲係規矩嚟噶，我都唔想噶，我俾人封咗，我都有經濟損失噶嘛。老師得唔得欠住啊？我實飯錢冇啦。咁啊，呢個你係咪飛機班噶？哦，係啊，之前係啊。哦，之前係，依家唔係啦。嗱，係啊。快啲呢度俾唔俾？唔俾就落鳩去啦，呢度風險係數。我自己唱，老師，我自己唱。直接唱係咪？依家唱好，我數3、2、1，你唱咯喎。好。好，3、2、1，唱。空着燈牌，忘記你對我的期待，讀完了以來，我很快就花自難。呢位同學，點解老師要掛你個咪咧？係有原因嘅嚇。咁啊，你聽老師解釋一下咧。我覺得咧，你喺我直播間裏邊實在係太屈才啦。我建議你咧就係去呢個中國好聲音裏邊幫下那英唱下呢個高音部分啊，知道嗎？幫下那英，畢竟他是5旬老將守國門啊，幫一幫手啊！你依家就即刻去參加呢個中國好聲音啊，即係咧@湖南衛視請求出戰啦，好嘛？好，下一個。多謝陳星同學同你戰隊啦。落去跑下步先，練下啲中氣先吓。喂，聽到嘛？聽到啊，聽到啊。好，嚟啦，你叫咩名啊？我姓史啊，叫佛龍啊。你真係叫啲咁嘅名？史啊，歷史嘅史啊，歷史嗰個史啊。咁啊，邊度人啊？非洲嘅。哦，呢個非唔得，一定要講一個地方。地方啊，就非洲啊嘛。唔得。非洲春灣嘅。嚇？春灣嘅。春灣係邊度啊？唔係非洲啦。哎呀，呢度要認真講，呢度你係邊度人？冇人識你㗎，你驚鳩？江門嘅。咩？咁啊，識唔識唱歌仔啊？唔識唱歌，識講古啊！你聽古仔嘛？可以展示自己嘅聲音嘅都可以嚇。哦，好嘅。呢個古仔係叫阿婆的故事啊。有一日呢，個阿婆呢，佢就去執汽水罐啊嘛。佢又見到有人跳海喎，跳海呢，跟住尾呢，佢就打電話報警啊嘛。嚟啦，喂，呢度係咪交啊？呢度有人跳海嘛？個警察問阿婆啊，人哋跳海關你乜事啊？阿婆又講啦，唔係喎，一個有鳩，一個冇鳩。阿婆，人哋跳海梗係一個有鳩，一個冇鳩噶咯。即係啲江門人講嘢都係咁㗎。嚇！
即係江門人講嘢自帶鹹濕口音㗎，老師真係今天長見識啦！啊，我唔封你個號，校長都封你個號啦！啊，江門扣大分，上封神榜扣100分。係咪啊？即係江門人都係咁講嘢嘅。啊，我明白了，我懂了，我卡達咧。好，下一個。哦，唔係嘅，我唔係嚇，係佢啫，係嘛？哦，好嘅，即係佢唔正常，所以佢講呢啲嘢。多謝車光同學嘅麥超同你接唔對啦。好，下一個。晚上好啊，老師，我向你敬禮啊，salute。好 ，salute。啊，你叫咩名啊？我叫300塊。你唔識得講白話㗎？會不會講白話？你老味你扮晒嘢係咪你？我叫 Edison Chan。叫我 Chan 係嘛？ Yes, Edison Chan。阿 Chan， 阿 Chan，OK。咁啊呢度。Chan 啊，陳啊。唔係 Chan 啊。吓？陳啊，陳老師啊。哦，就咁啦。邊度人啊？我叫 LA， 我在 LA。遇到一班很壞的人。哦，係香港人係嘛？哦，香港人。是的，是的。咁啊，識唔識唱歌啊？我已經退出娛樂圈了。啊，咁你識唔識唱歌啊？你以前會唱㗎？Life is fucking moving， 老師，人生遊戲。哦，你要唱首歌俾我哋聽係咪啊？沒有了，唱完了。哦，就唱呢，就唔識唱歌啊。Yes, life is fucking moving。好，生咩樣啊？好像那些臘腸啊、臘腸啊，識唔識話老師？識講咩？你識得講白話嘅你試啊？講白話。臘腸啊！啲人喺度愛的召喚你，叫你落鳩去啦啊！臘腸啊，有冇食過啊？好似一條臘腸咁。臘腸。啊，係臘腸。即係好多啲肥豬肉喺度嘅。啊，冇錯。然後咧？啊，差唔多啦。就咁啊 ？Yes。仲有冇補充啊？冇啦。哦，好。呢個有啲咩愛好啊？影相啊。影啲咩相啊？藝術照啊。哦。take a photo 啊，影相啊。哦，影相 OK。咁啊，工作咧？都係影相啊。一樣。攝影師啊。哦，攝影師。Yes。啊，夢想啊？夢想同老師影相啊。你同我落鳩去啦！你死啦！你嗰啲人，你嗰啲遊師影嗰啲鹹鹹濕濕嗰啲。各位同學注意啊！呢啲嗰啲死變態，我同你哋講啊，專門嗰啲喺地鐵度偷拍人哋嗰啲啊，就係佢啦。專門喺啲地鐵度坐低落嚟影相，發喺啲群度，懶鳩叻咁發喺啲車友群度嗰啲啊。呢個夢想就係做呢啲咁嘅死人變態佬啊！夢想扣50分，工作同埋愛好都係做呢個扣50分。生到成粒臘腸咁樣同佢扣20分，好，扣30，扣130分，好，同呢個香港嘅同學香港扣130分，好，下一位。多謝 YA 同學嘅麥超同你接唔對啦。好，下一個想上咪嘅同學扣1上咪特效可以接唔對，一定要點關注啊，同學們有條件嘅同學可以亮一亮老師嘅粉絲燈牌老師嘅粉絲燈牌最近失咗衡冇人點粉絲燈牌，老師咧呢個 KPI 上唔去啊，同學們幫手將個燈牌點一點好唔好啊？哎喲！謝謝王希同學的比心兔兔，給你插大隊啦，多謝神星同學同你接隊啦。OK， 下一位，呢個咪上過嚟喎。喂 ，L 同學，
老師呢度可以支持打開攝像頭嘅，如果你哋要開攝像頭咧，就提前同老師講聲。喂，聽到嘛？老師，聲聲。好，呢位同學嚟同大家介紹下自己叫咩名？我叫阿七啊，七啊，1、2、3、4、5、6、7個七啊。七咩啊？跟住叫阿蒙啊，我叫七蒙啊。阿蒙。係。蒙啊，蒙豬個蒙，係啦，七蒙啊。阿蒙同學邊度人啊？我係廣州人啊。廣州邊度？廣州城中村啊。廣州城中村喺邊度？你唔好理啦。呢度一定要講詳細少少啊，同學。咁啊？係啊，冇人理廣你，放心啦。天河啊，天河城中村啊。天河。係啊。天河。係。咁啊，識唔識唱歌啊？識唱歌啊，不過等一陣先唱啊。好咁啊，一個麥超作為呢個信用卡。好啊。好。等我充下錢先啦，好唔好啊？你依家充啊，落去充係嘛？唔係，而家即刻充啊！嚟，等等啊！準備好先上嚟嘛？冇，因為我送咗好多俾你啦。係啦，快啲啦咁啊！好啊，等等啊！得啦。OK， 信用卡好，呢度工藝啊呢度啊，咁啊生咩樣啊？我個樣啊，你先畫一個圓形先啦。圓形。係啊。然後咧？跟住我隻耳仔咧就好似蝴蝶咁樣嘅。鴛鴦蝴蝶啊？係啊。即係兩隻蝴蝶啊，咪鴛鴦蝴蝶。係啊，好似蝴蝶咁嘅。然後咧，我隻眼咧，我個眉毛咧係同隻眼一齊嘅。眉毛同隻眼。好大隻眼嘅，係啊，好大隻眼嘅。跟住咧，個眉毛係連住隻眼嘅喎，喺上邊，係啦，就係咁樣樣。跟住個鼻咧就好長嘅。好長個鼻。冇錯。長到抌到落嚟喎。係斜住長咪抌住落嚟長，邊個會抌住落嚟長啊？斜住長㗎。斜住長冇錯，唔係大嘅，係長啫，冇話大。你啲思想真係壞啊！乜嘢啊？咁啊？肯定係佢大小同個長度肯定要匹配先得㗎。唔係長就長，唔會大嘅，唔一定大嘅。咁啊？係啦，冇錯。然後咧？就係咁樣咯。身材如何？我身材啊，好瘦嘅咋我。我好瘦。係啊。咁瘦又唔一定係長喎，老師。瘦又唔一定長。係。長又唔一定大。係。冇錯。咁啊，然後咧？然後就係咁樣咯，跟住我啲手咧就好幼，唔係好短嘅，不過就好大嘅。你反差幾大㗎喎？咁練出嚟㗎嘛？呢啲係你啲手指啊？係啊，手指啊，冇錯啊。就咁啊？係啊，就係咁樣樣啊，老師。腳咧，腳畫埋啦。腳又長嘅咯，長嘅腳，又長又粗嘅腳，我有3隻腳嘅。3隻都有長。3隻腳。你生到成隻章魚哥咁嘅。咁啊？係啦，就係咁樣樣啦。嚟啦，咁啊有啲咩愛好啊？平時？我先介紹工作先啦，好唔好啊？又得。老師我係嗰啲服裝設計嘅。做服裝設計。係啊。啲咩服裝咧？老人家嘅服裝。老人家嘅服裝。係啊。唔係獸醫。老人家嘅服裝係呢啲啊。唔係獸醫啊，老人家嗰啲時尚，老人家時尚嘅底衫啊。係啊，唔係獸醫啊。時尚獸醫。時尚底衫。就咁啦。好啦。有咩愛好啊？講下啦。我愛好就係想設計一款所有廣州城中村婆婆可以着嘅
老人第三。姓係性感白爺婆第三。係啊，性感阿婆第三啊！咁啊，夢想咧？我夢想就係想同幫老師着翻一次底衫。你唔好啦，老師唔係阿婆啊，老師唔係白爺婆啊。等你老嘅時候。哦，依家就可以訂製啦。係啊，冇錯啊，已經諗緊幫你設計啦。幫老師。係啊。係老師要嗰啲維多利亞的秘密嗰啲咁樣樣先。犀利過維多利亞的秘密啊，叫做村的秘密啊！我呢件開手錶。哦，村的秘密。係啊。哦，村的秘密，你件衫個牌子叫村的秘密係嘛？係啊係啊係啊。好，咁啊，係咪要唱歌啊？係啊，要唱歌啊！好，我數3、2、1，你唱啦喎。我要醞釀一下先，因為我今日個喉嚨有啲痛啊。好，嚟醞釀未？清清嗓子。3、2、1，唱。含奶罩，扯開你條姨媽巾，遇上有陣鹹魚味。死得人多。唱完啦？唱完啦。哦，你同我錄係啊哇，死得人多啦！你老味，你話你唱又唱鹹濕歌啊！唉，呢個神神地嘅呢個又係啲差生嚟嘅，呢個差生嚟嘅呢個啊，聲音唱鹹濕歌扣100分，生到成隻章魚哥咁樣樣都算呢個可愛叻啊，都算生得比較可愛叻啊，加10分。咁啊，呢個愛好係設計呢個性感白爺婆底衫啊！即係話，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啊，關愛老人啊！呢度同佢加50分，我覺得幾好。你夢想係同老師設計呢個村的秘密，呢度同佢加翻20分啊！好，同老師免費設計一套村的秘密。OK， 咁啊就係呢個70、80。但係都係負分嘅嚇，減20分啊！呢位同學負20分 ，OK。同廣州呢個天河減20分 ，OK。下一位想上咪。